嗱，Peter Sir 今日帶你進入有財富嘅花花世界。嗱，五行水晶唔係亂穿就有效噶，一定要配合你嘅命格。如果你想知道邊種五行適合你，嗱，上嚟 Peter Sir，我幫你計。嗱，今日講一集咧太晶花手牌啦，相信大家可能都聽過喎啦。點解佢有呢個名稱啊？固然之嗱，大家見唔到啊？佢梗係顯現一啲花紋啦。嗱，呢啲花唔係話一般嘅花。嗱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中間啊有啲黑色嘅啦。其實咧呢個咧就係首先咧嗱，你戴咗咧，幫你去咗啲負能量，有呢個辟邪嘅作用。而係旁邊嗰啲花瓣啊，嗰啲金帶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即係話佢代表咩啊？代表一個信號，令到嗰啲財咧可以幫你，可以點解達成你個願望。所以點解呢個名叫太晶花啦？大家要睇睇啊，可能咧你可能喺市場都見到好多，但係咧佢哋合拼埋好似一朵花咁樣咧。嗱，呢啲係比較係少啲嘅，可能大家見唔到啊。嗱，呢啲係嘛合拼咗，好靚嘅。所以咧呢個牌咧，如果你話我自己自身想自己嘅財運好啲啦，同埋身上嘅負能量咧就可以去除啦。咁呢個咧就可以達成你兩個願望啦。咁咧嗱，平時我哋圓珠噶嘛，佢呢個就係長方形嘅。嗱，大家見到啊，係合拼嘅，但係要合拼成為一朵花咧就唔係容易。所以咧嗱，呢個太晶花手牌咧，我成日講佢唔係一般嘅花瓣喎。咁如果你話喜歡呢啲花紋嘅朋友咧，我覺得咧呢個咧亦都可以幫你招財啦，亦都可以多啲花花世界。